Hello， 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咧，今集咧原先啊，我哋係準備出外景拍嘢嘅，咁啊，其實已經拍咗噶啦。但係咧有一樣嘢，我想介紹咗俾大家睇咗先，所以咧外景嘅嗰一集就要留翻下一集先至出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我今集會介紹啲咩咧？呢一個咁巨型嘅箱，我好期待買咗翻嚟，好想開，所以咧點樣都一定插隊先噶啦。呢一盒嘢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係咩嚟先。呢個 WCF 係有我半個人咁高啊，差唔多。咁究竟係咩咧？開出嚟先。期待已久啊！呢一個咧嗱，相信大家有睇我哋嘅片，我都有講過，我哋係會等佢出嘅時候咧，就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咪一出即買啦，咁咧亦都係咧好彩嗌到我老婆俾我買嘅新舊四皇 WCF。咁啊〜就咁睇個盒面咧，我已經覺得係勁過五老星嗰次噶啦。究竟入邊係點？快啲拆俾大家睇下啦！而家就打開佢啦。咁啊，呢個咧今次嘅 WCF 咧就好好啦，因為咧唔使點砌啊。咁啊，而且咧，我覺得個比例上咧亦都十分完美嘅。等我開埋佢俾大家睇下先。真係好正啊！呢個其實咧佢用個盒咧唔係爭得太遠嘅，大家睇下，真係咧爭好少個 cm 咧。咁啊，真係好大座嘅。咁啊，而且啦。之前咧，我成日都話Big Mom啊，如果係出咩價就好啦。咁今次咧，佢係真係跟翻個比例啊。我諗又未到咩價咁大隻嘅，咁啊咩價嘅一半鬆少少啦。咁啊比例翻咧就好完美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咁啊細細粒嘅 Luffy 啦，咁啊跟翻佢哋嘅比例落去咧，嗱由細到大啊，咁咧就會睇到佢哋個比例係好靚嘅。咁反而咧白鬍子咧，今次係做細粒咗嘅，係咪？咁啊因為以前咧咩價嘅白鬍子咧都同海多差唔多大粒噶嘛，竟然今次咧係做細粒咗。咁但係海多同 Big Mom咧。真係要咁大隻啊，先至可以咧，好完美咁樣做到呢個比例，同埋呢個壓迫感真係好勁啊！睇下，我真係覺得十分有型。咁啊，至於後面咧係零嘅，因為咧係冇嘢 show 到俾大家睇噶啦，大家都睇到。咁啊，都係喺翻個正面啦。咁佢咧令我諗翻起咧，之前咧佢 WCF 咧其實係出過四皇嘅櫻木四皇。咁啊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我有段片介紹過啦？咁啊，而家咧就拎唔到出嚟啦。大家都知道我仲裝修緊我哋嘅倉，咁所以咧。都係 J 字呢個先，咁啊佢哋都有佢哋嘅出招嘅特效啦，我覺得最好就係咁樣啦。咁咧今次出咧，我覺得佢整體上咧就十分有型啦，亦都咧有一個咧我哋所謂嘅首尾呼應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前面咧就係舊四皇啦，咁跟住咧白鬍子啊開始轉咧就已經係一個嘅新四皇啦。咁啊呢三個冇咗之後咧，嗱薩古斯依然喺度啦，咁就係佢哋新四皇嘅造型啦。咁啊，點解會有一個咁勁嘅閃電造型咧？首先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5檔嘅路飛，因為咧佢本身咧係一個閃電，即係揸住個雷電啊嘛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咧，呢一個5檔嘅路飛咧，其實係咪可以做大隻啲，變咗巨人化嘅樣咧？又或者佢係跟翻佢嗰個原想領樣會好啲咧？咁啊，反而巴基咧今次就好冇特色啦，因為咧大家睇到啦，佢就咁成隻公仔咁凍喺度啦，一啲果實能力都冇發動啊。咁我覺得巴基其實可造性會高啲嘅，或者啲手啊腳啊喺呢一度咧會型啲啦。咁跟住另外黑鬍子啦，起碼佢都會做翻呢個特效嘅，大家可以睇到有個暗暗果實嘅特效。咁啊加埋呢啲閃電啦，啱啱好咧就擺白鬍子喺前面咧，就應該係咧想代表係佢嘅真果實能力啦。咁啊再加上咧，大家睇下紅髮佢呢一個嘅紅色嘅呢個點，就知道佢係一個神秘啊出緊呢個絕招啦。咁其實咧上面呢5隻咧我就覺得好有型嘅，再加埋 Big Mom 都係出緊招嘅。咁啊 Big Mom 反而咧，我覺得把刀亦都可以做翻大少少啦。咁啊，佢嘅尺寸咧，我覺得都好好噶啦，因為今次咧終於都出一隻大嘅 Big Mom啊，但係都係嗰句把刀太細把啦。反而咧海多就好奇怪啦，就咁凍喺度，係一個招式都冇啦。其實如果佢用翻雷鳴八卦嗰啲咁嘅招式咧，可以同 Big Mom 一齊做一個招式樣咧，我就覺得型好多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個嘅造型咧，我覺得個分數上咧，因為海多啊就咁樣凍喺度咧，我會覺得有少扣分啦，同埋巴基又係冇一個咁嘅特效。咁整體上我會俾到8.5分到啦。咁如果你問咧近排呢個 WCF 嘅 Premier 啦，其實出咗好多嘅，佢每一次咧都係會出一啲嘅組合形式嘅嘢啦。咁譬如係黑鬍子海賊團啦、紅髮海賊團啦，上次我哋介紹嘅五老星啊，其實佢都越出越好嘅，亦都有一啲咧好多嘅地台嘅。咁今次咧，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就係唔使砌啊嘛，因為之前大家睇我哋嘅片都睇到啦，我哋砌路飛嗰陣時咧成日都散啊。咁今次咧呢個咧係唔會散啊，因為佢係整體咁出嚟嘅。咁我呢個就好好啦。咁我哋亦都講下啦。咁因為咧今次係咩啊？係一個造型王頂上決戰啊嘅一個比賽嚟嘅。咁其實今屆比賽咧，我就好開心嘅，因為好特別啦。以往造型王頂上決戰咧，佢都係出一啲咧景品組立嘅公仔嘅。咁今次咧，佢就 crossover 咗好多唔同嘅界別啦。有我哋之前介紹艾門嘅都係景品嘅公仔啦。仲有貼紙
啱啱新出嘅嗰個公仔啦，即係我哋有四皇嗰個，咁啊亦都有一個咧就係燒船樣嗰個咧，暫時未買到啊，其實我都好想介紹俾大家嘅，咁啊當買到我一定會即刻拍片俾大家啦，咁亦都有啲一番賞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crossover 啦，我覺得最正咧佢巴基有個 crossover 都正嘅，係一個磁石嚟嘅，咁啊希望都可以買到介紹俾大家啦，因為今次嘅造型王頂上決戰咧佢出咧就唔同以前咁容易買到，咁只能夠咧就係買到啲咩就介紹俾大家啦，咁啊如果想知我哋下一集介紹啲咩，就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海賊頻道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